好啦，呢度又收到嚟自日本嘅一個小禮物啦。佢哋話係火生日喎，咁我打開睇下寫咩先。好明顯，我係唔識睇，但係應該係我睇入邊嘅中文字，應該我嘅誕生日啦，就係講We are looking forward to meeting in Japan. Yes, me too. Thank you so much, Japan team. 咁啊，好開心啦，好多謝日本嚟自日本嘅祝福啦。咁啊，預祝生日啦。咁啊，喂，呢個真係唔係講笑。Oh my，我真係好中意食 sushi。咁啊，大家都知，同埋好多謝你哋啦。我希望到時去到日本可以食真㗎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個呢個利是啦。咁啊，好多謝啦。呢個係一個吉祥嘅嘢。咁啊，總之希望我哋到時 good show 現場見。我其實都幾期待跟住嚟今年嘅生日嘅，因為今年嘅生日會係一個我未喺嗰度過過生日嘅地方咯，就喺 London 啦。因為都係我 World Tour 緊，到時應該係會現場同 London 嘅 fans 同佢哋一齊算係按數慶祝咁咯。咁啊，希望到時大家無論我去到邊個城市，都希望現場嘅觀眾可以睇得開心，可以盡情同我一齊合唱。到時見。